好，弟兄姊妹早晨，早晨，早晨，早晨。今日呢係一個好重要嘅節日嚇，母親節係咪 ？Amen。哇！我哋當中呢都有好多母親啊嚇，係咪嚇？我哋亦都有啲收睇我哋直播嘅弟兄姊妹，有啲都係母親。好唔好咁樣？我哋而家咧就先請我哋嘅母親呢，就企起身先好嘛？母親嚇，邊個係母親啊？好，我哋一齊呢都為我哋嘅母親嚟到祈禱，好唔好？我哋用個手呢，就對住你最近你身邊嘅母親，係咪嚇？我們找一些人，他們是母親啊，你就把手呢，你就向住你的最近的一些的母親。母親你就不需要伸手，母親就是把手打開就可以了。母親你打開手你領手 ，OK 哈？母親就是把手打開，其他的人請你把手對着你的最近的母親哈。Just raise a hand, and then to all the mothers that they are just stand just next to you or stand just near to you, all right? So just pray for all the mothers and bless all the mothers because they sacrifice a lot for the family, right? 所以我的母親就是為家裏呢就付出很大的一些貢獻，好不好？我先祝福每些母親好不好？好，母親你把手打開就行了，母親就是領受就行哈。好了，好，預備我們來有一個禱告哈。我親愛的主耶穌，我們感謝讚美你，因為你在我們中間，你真是祝福我們每一個在家裏很辛勞的一些母親，他們在過去付出了很大的代價。主啊，請你現在澆灌你的同在，澆灌你聖靈的能力在我們每一個作為母親的人身上。主，現在我奉主耶穌之名，天父的權柄，聖靈的大能，主你賜福我們每一個在我們當中的每一個母親主你與他們同在，讓這個母親節在我們當中的時候，主你親自祝福每一個人。我們感謝讚美你，聽我們的禱告，是奉主耶穌基督的名，阿們。好，我們給掌聲給耶穌好嗎？好，大家請坐請坐。今日呢就母親節啦，適逢啦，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咧題目咧，即係其實用英文又比較好少少嘅嚇，就係有3個英文字。第一個英文字咧就係 painful 嚇，我唔知大家覺得你有冇一啲嘢咧令你感到好 painful 係咪？不過咧，我哋嘅眼睛咧就唔好淨係睇住 painful， 我哋要睇咧就係隔離嗰個字就係 faithful。即係話咧，我哋都係 full 啦，不過咩咧？即係我哋係要有一個信心，有一個信靠，係咪？咁faithful 咧唔係唔好，不過咧最重要喺我哋人生當中咧，我哋都要結出果子。即係最重要係咩 full 啊 ？fruitful 係咪？用中文嚟講咧，即係話咧，我哋點樣從一個嘅苦困去到我哋學習去信靠，然後再進入個豐盛嘅人生 ，amen。有邊個想咁樣？你輕輕舉手好嘛 ，amen。好啦，咁我就先同大家咧睇一段嘅聖經。我就冇將經文打出嚟嘅，我好想大家咧就揭一揭你自己咧，即係嘅自己嘅聖經，或者你可以打開你嘅手機嘅聖經啦，或者我哋教會嘅實體嘅聖經都可以嘅嚇。好啦，我先想同大家咧就睇約翰福音第16章嚇。咁如果有聖經嘅話，你翻去約翰福音第16章。約翰福音第16章咧，我想同大家咧就睇第33節啊。約翰福音第16章第33節。如果你揾到嘅時候咧，就請你翻去聖經嚇。約翰福音第16章第33節。好啦，揾到嘅時候咧，我哋一齊嚟讀出嚟。我哋可以用廣東話、用國語、用英文都可以嘅嚇。咁我哋一齊開始嚇。我將這些事告訴你們，是要叫你們在我裏面有平安。在世上你們有苦難，但你們可以放心，我已經勝了世界。一齊講 Amen 好唔好 ？Amen。嗱，呢句説話到底有啲乜嘢好深層嘅意思呢？原來係耶穌基督要嚟安慰嗰啲跟隨咗佢3年半嘅嗰啲嘅門徒啊，
因為呢啲嘅門徒佢一路跟住耶穌嘅時候，其實佢哋都唔係好知道自己跟緊啲咩嘢㗎。到最後耶穌話：喂，我要走啦，我要離開啦。其實啲門徒都好困惑㗎嚇。咁我哋睇到聖經裏邊咧都有提到啦嚇，即係當耶穌話我係道路、真理、生命嘅時候咧，啲門徒就其實個心裏邊都好唔明白，或者都好困擾。哎呀，主啊，你走啦，你去邊度啊咁樣？但係耶穌佢就話唔緊要嘅。我去係為你哋預備地方，我去為你哋預備地方，就必定再嚟接你去嗰個嘅地方。嗱，耶穌自己親自講佢話咧，呢啲嘅事我已經一早話咗俾你聽啦，係話俾你聽咧，你裏邊唔使惶恐，你裏邊係要有一個平安嘅心，因為喺世間上我哋係會有苦難。嗱，呢樣嘢令到我哋有一個好多嘅心思，好多嘅即係諗得比較再通透一啲。有啲人就以為，喂，信耶穌啦，信耶穌好啊咁樣。咁但係就好似信咗耶穌之後呢，係咪我哋就會一帆風順呢？信耶穌之後，我哋就會咧喺人生風浪當中，我哋就會平平順順咁樣呢？咁我哋好多時都係想咁樣，係咪？或者有啲迷信嘅人啊，佢哋拜偶像嘅人啊，佢哋都好想係我拜呢個偶像呢，就令到我順風順水啦，樣樣嘢就咧平安大吉啦。係咪就係咁樣呢？咁原來講就係咁講啊，但係真正嚟講人生呢，你都幾難係話完全係即係冇風浪啊，或者人生係完全係冇一啲嘅試煉啊等等。其實人生有風浪呢，呢個都係經常係會發生啊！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生活。但係其實耶穌基督安慰我哋，縱使我哋人生係有苦難，係有好多個衝擊，但係耶穌話你可以放心喎，係嘛？點解啊？聖經講放心喎嚇，然後話咩？因為我已經勝了世界。話呢樣嘢就俾我哋一個好大嘅一種嘅生命當中嘅好大嘅一種嘅 relief 啊，一種嘅舒緩，就係因為耶穌基督佢話俾我哋聽，佢可以令到我哋放心。嗱，原來喺人生嘅成長嘅路當中，我哋有好多嘢嘅嚇，有好多唔開心嘅事啦，有好多不幸嘅事會發生啦，係嘛？亦都喺環境裏邊有好多時環境都唔係咁順利啦。嗱，大家今日活到咁樣嘅年紀，我哋每個人都有咁上下年紀，係咪？我哋活到咁嘅年紀，其實我哋都經過大大小小種種嘅困難，有種種嘅遭遇嚇，或者啲遭遇可能係一啲嘅損失啦嚇，一啲嘅經濟上嘅損失啦嚇，或者甚至乎係由細到大嘅時候有好多即係唔開心嘅事，甚至乎俾人啊等等啦嚇，我都試過其實都，不過就唔係大嘅損失嚟嘅，啲小嘅損失嚇，或者咧一啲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啦，關係好多時咧都會令到我哋感受到好似哎呀，即係關係破裂啊，或者啲關係裏邊嘅一啲嘅失落啊等等。即係如果你有試過你同一個人鬧翻咗嘅話咧，你會發覺哇，其實都幾唔開心嘅，係嘛？但係有啲人咧，佢好中意同人鬧翻嘅喎，即係覺得哇，我要堅持我嘅己見啊咁樣。但係人與人之間關係破裂都帶嚟好多嘅即係唔容易嘅事嚇。特別亦都講到咧，有親人離世啦嚇。咁最近我哋都有啲弟兄姊妹係即係唔喺度啦嚇。咁其實我心裏邊都好難過嘅嚇。就面對有姊妹嘅離世啊，我哋有弟兄嘅離世啊嚇。其實今日我哋知道Melissa爸爸又即係啱啱過咗身啊咁心裏邊都好唔捨得噶。之前 Sharon 啊咁樣咧，心裏邊我都係好唔捨得嘅嚇。咁但係都難免我哋要經過好多困難困苦嘅日子嚇。甚至乎有啲人咧，人生路唔順利啊嚇，即係都係婚姻有好多嘅問題啊嚇，或者甚至乎有啲人離婚啊嚇，或者係有啲關係仍然喺度，不過得個外殼嚇，形同虛設啊咁樣嚇。咁大家知道咧，我做輔導嘅嚇，即係我都遇過好多唔同嘅個案嚇。曾經有啲個案就係咁樣嘅嚇，有一對老人家，即係我即係改咗少少裏邊嘅內容啦，大致上係咁樣嚇。一對老人家，大家都就接近70歲㗎啦嚇，咁樣嚇。咁一個媽媽咧，就係喺茶餐廳嗰度做啲阿姐啊，即係執拾啊、洗碗啊嗰啲咁樣。個爸爸咧就做看更嘅嚇，即係做嗰啲保安啊、看更嗰啲咁樣。但係佢哋兩個咧就即係婚姻維持咗好幾十年，不過咧原來佢感情咧都已經係冇乜㗎啦，咁樣嘅喎嚇。咁最有趣係咩咧？佢哋有差唔多有近20年咧係冇見面嘅，冇見面喎。咁冇見面唔出奇啊咁。但係最有趣係咩咧？
佢哋住埋同一間屋㗎喎。嚇，你話住埋同一間屋有接近20年係冇見面啊！哇，點樣可以住埋同一間屋都見唔到面咧？直頭見唔到面㗎喎。嗱，好簡單嘅就係佢最有趣係咩咧？就瞓埋一張床㗎喎，但係都見唔到面㗎喎。點解咧？原來佢哋係 on shift 咁瞓嗰張牀，你明啊？即係個阿媽咧就日頭翻工嘅嚇，阿爸咧就翻夜晚嘅，你明唔明啊？即係阿媽翻咗工，阿爸先至翻嚟瞓嗰張牀，明唔明啊？阿爸起身翻工咧，阿媽因為佢點啊？嗰個老豆係做看更噶嘛，即係做嗰啲保安嗰啲，咁所以係當通宵更噶嘛。阿媽係翻日頭工噶嘛，你明唔明啊？即係住埋同一間屋，瞓埋同一張牀，但係有成10幾20年係冇見面嘅喎。哇！呢個都其實都係好難做得到嘅喎，係咪？咁但係竟然佢哋係做得到啊！因為點解有好多人嗰個關係都係形同虛設？你話呢啲痛唔痛苦啊？好似表面上就冇乜嘢，但係最痛苦都唔係嗰兩個老人家，最痛苦係啲仔女啊！你明唔明啊？即係阿爸阿媽去到幾十歲啦，都60、70歲啦，竟然係大家嘅婚姻關係呢幾十年裏邊係冇溝通冇來往。嗱，呢啲講緊咩呢？都係講緊我哋人世間裏邊有好多我哋估唔得到嘅嘢，再加上個人嘅問題啦，譬如話你個人你嘅有啲人諗嘢好負面啊，諗埋一邊啊咁樣啦嚇，有啲人就即係好固執啦嚇，甚至乎有好多人呢，佢自己又有啲精神嘅問題啦，或者有心理嘅問題，甚至乎個人生病嘅問題，有好多呢啲咁樣嘅嘢。嗱，呢啲都係令到我哋好 painful。嗱，painful 人人都會遇到嘅。但係點樣可以將我哋特別我哋今日信咗耶穌嘅人，由 painful 我哋去到 faithful 係嘛？呢樣先至最重要啊！我哋人生如果淨係停留喺 painful 咧，咁即係人生真係好痛苦嘅喎，樣樣嘢都好困擾嘅喎。但係點可以令到我哋進入去一個信心之旅咧？原來今日我哋每一個人相信耶穌，就進咗入去呢個信心之旅。但係你喺呢個信心之旅嘅旅程裏邊，有冇遇見耶穌咧？嗱，呢個先至係重點。咁所以我想同大家 high 呢一樣嘢就叫做遇見耶穌，一齊講一講呢4個字好唔好啊？預備，Go！遇見耶穌，再講多一次啊！遇見耶穌。嗱，我哋同隔離嗰人講一講啊。請問你遇見耶穌未啊？你有沒有遇見耶穌？有沒有啦？有冇遇見耶穌啊？你話咩叫做遇見耶穌啊？牧師？哇！好多人驚嘅喎，如果你而家叫我遇見耶穌，即係耶穌喺我哋身邊出現係嘛？我遇見耶穌係咪？係嘛？咁啊嚇死我啦係咪？嗱，呢種你可以話有人都有啲咁樣嘅經歷都唔定嘅，但我最內心嗰種講遇見耶穌咧，就係話喺我哋人生當中有冇俾真正耶穌基督嘅生命去影響？嗱，我舉一啲聖經裏邊嘅例子係嘛？第一個啊，大家都好熟悉㗎啦，我唔引經文啦嚇。你知道咧，喺當時耶穌傳道嘅時候咧，有一個女人佢患咗38年嘅血漏。嗱，我都講過呢個例子啊，係咪？咁佢咧呢個女人患咗38年血漏咧，聖經點樣形容咧？就話咧佢患呢個病咧，其實佢睇咗好多嘅醫生，並且喺醫生身上受了許多嘅苦。咁講喎，好啦，咁亦都咧將佢嘅錢去使晒喎。但係你諗下啦，人又睇咗好多醫生嚇。受咗好多即係食呢樣食嗰樣啊，做咗好多嗰啲 treatment 啦嚇，受咗好多苦，錢咧又點啊？又使晒佢所有嘅錢，嗱都唔緊要喎。問題就係嗰個病有冇好到啊？個病係冇好到啊！嗱咁先至慘啊，係嘛？即係你使晒所有錢，又受咗好多苦，38年喎病都係冇好到，仍然係有呢個血流。好啦，呢個婦人見到耶穌經過啦。咁佢就一路爬出去，要點啊？擁開啲人群，哇！爬出去，佢心裏面諗：只要我摸到耶穌衣裳嗰條水子，我就得醫治。但耶穌冇預先同佢講過，係佢自己諗嘅啫。結果佢有冇摸到耶穌衣裳條水子啊？摸到喎，摸到嘅時候點啊？有冇得醫治啊？有喎。好啦，佢又摸到衣裳嘅水子，佢又得醫治。好啦，耶穌話乜嘢啊？女兒，你嘅信
救了你。佢咁樣同呢個女人講。嗱，呢個咁嘅血流嘅婦人，佢咩意思咧？就佢知道耶穌喺度，但係佢真正嘅要遇見耶穌，其實佢都唔係諗住望見耶穌個樣，佢只係想摸到耶穌衣上嘅繸子。原來呢一種背後呢一個女人佢所爭取嘅嗰樣係咩咧？就係佢要鍥而不捨，好努力嘅係為咗要去揾到耶穌嚇。所以呢個係 faithful in the pain。即係喺嗰個真正嘅生命裏邊嗰種嘅信心，點樣令佢唔睇重嘅係佢嗰個痛苦，而係睇重嘅係嗰個嘅信心咧。弟兄姊妹，好啦，另外一個人咧，聖經有記載咧，佢係一個稅吏長啊。聖經形容咧，佢係一個財主，又係一個稅吏長嚇，有一個官係咪？佢個名就叫做撒該。有冇聽過呢個人啊？撒該。好啦，撒該佢又點樣 from painful to faithful 咧？撒該有啲咩 painful 啊？佢又唔係生病，又唔係咩嘢。但係撒該咧喺人際關係上咧，聖經又冇記載。不過我諗可以想像得到咧，佢唔方好啊人際關係。因為點解咧？撒該佢身為一個猶太人，但係佢幫邊個打工啊？佢幫羅馬政府打工喎，就收猶太人嗰啲錢，然後就上繳俾呢個羅馬政府喎，係嘛？佢係官嚟嘅喎。好啦。咁你諗下嗱，即係用我哋以往啊嚇，我哋抗日戰爭嘅時候咧，我哋就話咧，幫日本人做嘢嘅中國人，我哋叫佢咩啊？漢奸啊嘛，係咪？咁佢就幫呢個羅馬人做嘢嘅猶太人，咁佢係咩奸啊？啊，叫猶奸啊！你知唔知道啊？啊，叫猶奸，因為點解咧？佢係幫羅馬人做嘢，但係佢係猶太人嚟噶嘛。咁即係話咩？哇！呢個人嗱，如果喺個抗戰時候嗰啲漢奸啊，我哋即係中國人點樣睇漢奸啊？會唔會覺得啊呢個人真係好咯？咁啊會唔會咁啊？唔會啊！我哋會點啊？哇！憎到佢死啦，係咪？哇！即係咧，即係你喺佢面前唔敢出聲，但係後邊你都即係鬧爆佢啦，係咪？哇！呢個正衰人，你個正係呢個漢奸咁樣嚇，即係唔方好人啊！咁你諗下，如果一個猶奸，啲猶太人點樣睇呢個幫羅馬政府刮佢哋民脂民膏，然後上繳嘅嗰個咁嘅人啊？唔方好啦，係咪？會唔會多朋友啊？可能會多。漢奸有冇朋友㗎？都有㗎，嗰啲朋友咪都係漢奸咧，明唔明我講咩嚇？即係猶奸有冇朋友啊？嗰啲要想巴結佢嗰啲人，嗰啲咧就想喺佢身上攞着數嗰啲人，咁可能會成為佢嗰啲我哋叫做酒肉朋友喎，係咪？即係話有錢我就黐埋嚟，冇錢就點啊？梗係有得咁快走咁快啦，係咪先係嘛？我哋睇下撒該係一個點嘅人咧？係大家都覺得佢係一個罪人嚟嘅，因為點解咧？做稅吏仲做稅吏長咧，係一個游水位啊！你知唔知咩叫游水位啊？即係話嗱，譬如我阿 Sam 哥，我收你錢，我收你1萬蚊嚇，好啦，咁我可能上繳係1000蚊嘅啫嘛嚇，咁我袋咗幾多啊？我袋咗9000蚊喎，你明唔明啊？但係你冇得 at 喎，你明知我係刮你錢㗎啦，你冇得 at，再 at 啊，收多你多啲錢咁樣係嘛？好啦，呢個稅吏長佢知道人際關係破裂，佢知道人人都憎恨佢，佢知道哇佢好討人厭係咪？好啦，到耶穌經過耶利哥，咁啊佢就走去裝耶穌喎。喂，其實佢有錢有權有勢，佢使唔使去裝耶穌啊？使唔使啊？佢唔需要啊嘛，佢使唔使要去好似探子咁樣爬上棵桑樹裏邊，一個身材矮小啊嘛，佢爬上棵桑樹裏邊去呢個裝好似哇睇耶穌哇喺度大家嚟經過，咁佢使唔使爬上桑樹度睇啊？佢唔使啊嘛，佢有權有勢，但係點解佢仲要咁做咧？好明顯佢內心覺得好 painful。Amen， 同唔同意啊？佢覺得好 painful，覺得好痛苦，即係人人都唔中意佢。如果人人都唔中意你，你自己知唔知㗎？我想請問。知嘅，點解唔知啊？不過你冇辦法去離開呢個人人都唔中意你嘅呢個嘅處境咯。不過人人都憎恨你咯，係咪？好啦，撒該嚇，咁佢上去裝耶穌，咁啊好奇怪嘅事就發生咯喎。耶穌行，其實諗住點啊？耶穌行到呢度咁啊經過㗎啦，佢想去裝下啫，係嘛？好奇睇下啫，係嘛？明唔明啊？但係點知耶穌佢唔係行到呢度跟住經過喎，係耶穌行到呢度前邊停喺度喎。哇！如果你係撒該，你有咩感受啊？個心揼揼咁跳係咪？停喺度係咪嚇？佢仲望住佢喎，望住佢就知道佢喺度裝住佢係咪？仲
知道佢個名喎，仲嗌佢喎。喂，冇名牌嘅啫，係咪啊？你唔使掛住個名牌係咪？但係佢話撒該，快啲落嚟，咁樣講喎。哇！如果你係撒該，你有咩心點啊諗啊？你嚇咗一跳啊！即係可能你跌落嚟係咪？但係撒該就冇跌落嚟嚇，撒該就慢慢爬落嚟係咪？撒該快下來，耶穌話：我今晚要去你屋企食飯啊！佢咁樣講喎。哇！撒該就好開心，因為點解？呢個人人都討厭嘅撒該，耶穌竟然嚟尋找佢啊！Amen。好啦，撒該佢把握呢個機會，耶穌嚟尋找佢，把握呢個機會，然後撒該同耶穌講咩啊？佢話：主啊，我將我嘅一半分給窮人，即係話咧好有錢啊，係咪啊？哇！將一半分給窮人。佢話咧：我訛詐過邊個，我就賠俾佢4倍喎。當時如果有啲群眾圍繞住嘅時候，佢就話：哎呀，即係呻笨啊！你明唔明啊？知識我俾佢呃多啲啦，係咪啊？哇！而家發達啦，即係呃10蚊賠幾多啊？賠40蚊喎，係咪？呃1萬賠幾多啊？賠4萬喎，係咪？明唔明啊？哇！即係話佢分一半俾窮人，佢仲有錢賠俾人4倍。你諗下呢條友係咪？刮刮埋埋，即係都唔少錢喎，係咪？明唔明啊？好啦，撒該佢 from painful to faithful， 佢整個生命裏邊得到真正嘅釋放。另外仲有一個人咧，佢就係好逃避，即係過去唔開心嘅事啊。逃避都係一種嘅 painful 嘅表現嚟㗎。我唔知過去你有冇逃避一啲人、逃避一啲事。聖經裏邊有一卷書叫做腓利門書。嗱，我哋冇時間睇，我講翻個古仔出嚟。知唔知道腓利門書有呢卷書啊？係咪？好啦，我成日講啊，監獄書信有邊4卷啊？我成日講呢樣嘢嘅4卷監獄書信。保羅嘅書信當中有4卷叫監獄書信，知唔知先？就係保羅喺羅馬坐監嘅時候寫嘅。邊4卷啊？考下大家啦。第一卷係忽，第二卷咧肥，第3卷咧西，第4卷咧門。好啦，一齊跟我講啦。忽肥西門啊！今日 Simon 唔喺度啦，就可以講下佢啦，係咪啊？即係忽然間肥咗嘅西門，係咪好容易記啊？忽肥西門係咪嚇？咁啊呢個咧就忽肥西門咧就係呢個嘅監獄書信啦。忽係以弗所，肥腓立比，西哥羅西，門係腓利門書。腓利門書裏邊只係講咗一個好感人嘅古仔。佢講緊咧有一個嘅家丁啊，或者我哋叫家奴啦，屋企裏邊嘅奴隸啦，當時有奴隸制度啊。呢個奴隸個名就叫做阿尼西姆嚇。好啦，阿尼西姆就梗係做咗啲衰嘢啦，就走佬喎。咁啊，根據有啲聖經學者咧，佢講咧，佢做咗啲咩衰嘢咧？就多數可能係偷咗主人嘅嘢，偷咗錢。咁之後點？咁啊點啊偷咗錢？咁點？梗係走佬啦，係咪？好啦，走去邊咧？就走咗去羅馬嚇。咁走咗去羅馬咧，就做咩咧？就係諗住就喺嗰度就冇人知佢啦，係咪？點知咧，佢去到就遇到保羅喎嚇。好啦，呢個叫天網恢恢咧，就疏而不漏。去到遇到保羅，咁啊保羅梗係唔會放過佢啦。保羅放過佢嘅意思係講咩？就係保羅要佢面對過去啊！請你同隔離嗰人講啊，面對過去。面對過去容易定唔容易啊？特別係過去有啲唔好嘅嘢，當然你做咗啲嘢，你諗住走佬，喂，要你翻返去面對過去，難定易啊？係難啊！但係保羅就同呢個阿尼西姆講：你做咗啲咩唔好嘅嘢？你喺個家主裏邊叫腓利門屋企裏邊偷咗啲嘢，你唔該你翻返去面對翻佢，去認錯，你先至得到真正嘅解脫同埋自由。Amen？ 同唔同意啊？我又間中聽一啲見證咁樣講嚇。就係有個士多老闆，無厘啦更咧就有個人咧就走嚟咧就俾錢佢喎嚇。個士多老闆話：唉，你做咩？你係咪買嘢啊？我唔係買嘢啊！你做咩？我俾翻錢你啊，俾翻幾千蚊嗰個士多老闆。個士多老闆話：發生咩事啊？咁佢話：老闆，你唔認得我噶啦。其實咧，我細個喺你士多度咧偷咗好多嘢噶咁樣。即係話咧，佢細個喺度咧，扎地又即係士多，你知道有啲物品啊擺喺個鋪頭門口噶嘛嚇，可能有啲糖果啊，有啲汽水啊，各樣嘢擺喺度。咁啊呢個細佬哥咧就又偷呢樣啊，偷嗰樣，一偷咗好多年㗎都嚇。咁而家咧呢個細佬哥長大咗咧，佢信咗耶穌喎
嚇。然後咧就點啊？就計條數，其實咧我都偷咗呢個老細好多嘢，呢個老細都唔知嘅咁樣。咁但係唔得，我就要翻去咧點啊？要賠翻咧，即係我偷嘅錢，仲要加倍還翻俾呢一個士多嘅老闆。嗱，當佢咁樣做嘅時候咧，哇！佢內心就真正去得到醫治，得到釋放，真正嘅 relief 啊！嗱，有時我聽到呢啲故仔，我就諗翻起呢個腓利門書裏邊提到呢個家丁叫做阿尼西姆。好啦，佢認識咗保羅之後，保羅就帶佢信主啊！唔單止咁，保羅仲要佢面對佢以前做嘅唔好嘅嘢，同埋一切嘅虧欠喎，係嘛？好啦，最後點呢？保羅就寫咗一封信，叫佢連人帶信翻去揾翻佢以前嘅主人，係嘛？好啦，嗰封信就係今天我哋講嘅腓利門書。而保羅喺腓利門書裏邊，佢就話咩呢？佢就親自同呢個腓利門，佢識得佢係佢嘅門徒嚟㗎嚇。好啦，就同腓利門講：如果呢個阿尼西姆欠你嘅，全部都歸在我嘅帳上。哇！保羅攬佢啊！保羅擁抱佢就話：佢爭你乜嘢，我幫佢還。哇！聽落係咁，係咪好感動啊？我覺得好似啲黑社會大佬咁啊嚇！佢欠你嘅，入我數咁樣喎，係咪？哇！即係保羅呢個幾豪邁係咪？但係俾我感受到就係，如果一個人真正能夠面對過去，就能夠無愧於心。係咪？所以如果我哋今日過去有一啲得罪人嘅地方，有一啲同人結下一啲唔好嘅關係，你有冇勇氣去面對嗰個人，或者尋求和解呢？嗱，呢個都係 from painful to faithful。好啦，聖經裏邊仲有一個人，佢咧就真係好慘嘅嚇，因為點解咧？佢身心靈咧都受好大嘅痛苦嘅，好真係好 painful 啊！呢個人你知唔知係邊個？呢個人就叫做約伯啊，有冇聽過啊？約伯啊，國語叫約伯啊，約伯。約伯佢係個咩人呢？首先，約伯佢係一個大財主啊，大財主咁即係有冇錢啊？即係呢個大財主呢，佢有妻子啦，有兒女啦，有僕婢啦，有牛羊啦，有各樣嘅財富啦，各樣嘅嘢，個個都好羨慕佢。哇！呢個約伯你真係好啦，啊你呢，即係咁有錢係咪嚇？嗱，原來咁樣嘅喎。聖經裏邊舊約時代就記載咗好多好有錢嘅人，而呢啲嘅人呢，都係敬畏神嘅喎嚇。你數唔數到啲有錢佬嘅名出嚟啊？嚇，數唔數到啊？嗱，第一個你應該數到啊，有錢佬嗰個人呢，就叫做 Abraham， 係邊個啊？亞伯拉罕，有冇錢啊？梗係好有錢啦，家丁啊、奴僕啊、牛羊啊，各樣嘢即係多到不得了啦，金銀珠寶好多啦，好有錢。但係亞伯拉罕係好敬畏上帝。仲有邊啲人好有錢啊？聖經裏邊記載大衛啦，喂，係啊，邊個有錢？一個做皇帝，做皇帝好唔好啊？嚇，做皇帝有冇錢啊？梗係有錢啦，係咪？好啦，大衛個仔所羅門啦，係嘛？有冇錢啊？好有錢，不過所羅門後嚟拜偶像啦，係咪啊？即係總之就係有好多有錢人咧，都係神所祝福嘅人。好啦。咁以前舊約聖經有個觀念就係你有錢呢，就係因為神祝福你嚇，所以你先有錢。約伯係其中一個。好啦，但係約伯裏邊呢，就記載咗一件事喎，就係記載咗呢，上帝同魔鬼撒旦喺度拗數喎嚇。哇！我都第一次聽一件咁嘅事啊，即係魔鬼撒旦就挑戰上帝喎。咁攞邊個嚟挑戰呢？就攞呢個有錢佬嚟挑戰啦嚇。撒旦就同呢個上帝講，佢話上帝你啊嘅僕人啊阿約伯啊嚇你睇佢敬畏你嚇，佢梗係敬畏你啦，你對佢咁好，嗱你試下收翻你對佢嘅祝福啊，睇佢係咪仲敬畏你啊？咁樣講喎，上帝講咩啊？好啊，你咪收翻咯，可以我收翻佢啊咁樣嚇，不過你唔準攞佢條命喎嚇，咁啊真係慘啦真係。有啲時候叫生不如死啊！你明唔明啊？唔准攞佢條命啊！你可以攞走佢所有嘅嘢。好啦，首先一樣嘢咧就係有個屬靈嘅奧秘喺裏邊嘅。係想唔想知呢個奧秘係咩嘢？哇！真係好重要喎！我哋幾大祈禱都叫上帝唔好攞走喎。嗱，如果你睇約伯記嗱，咁今日唔同大家打開，我只係講個古仔出嚟。約伯記裏邊咧就提到上帝咧就將約伯嗰條籬笆拎走。嗱，試想像下，我用個 Sam 哥嚟做例子啊嚇，即係想像下有條籬笆圍住佢嘅呢條籬笆咧，我哋就叫做一個 protection， 一個嘅保護係嘛？
好啦，呢個籬笆保護住咧，就係各樣嘅嘢啊、災難啊、各樣嘅唔好嘅嘢咧，都侵擾唔到佢嘅，係嘛？因為有條籬笆護住佢。但係如果條籬笆拎走咗咧，咁點啊？咁啊大鑊啦，就大件事啦。所以我哋要祈禱咩？主啊，你加多幾條籬笆唔該，唔單止冇拎走啊，加好啲啊，加高少少啊，係咪啊？係咪？我哋係咪想咁樣？喂，上帝拎走咗條籬笆咧，約伯就大件事啦。首先係咩事啊？哇！就有天災，有大風吹過，約伯嗰啲仔女咧就即係冧屋啊嚇，就砸死晒喎。然後咧就又有啲強盜走嚟咧搶晒佢嗰啲財產啊，又殺埋佢啲僕人啊，又嗰啲牛羊啊冇埋喎。呢個叫咩？叫做即係接二連三，有好多天災人禍。仲最後係約伯佢自己都生病喎。呢個病唔係頭暈身㷫喎，係嗰啲皮肉之災啊，就係生毒瘡喎。大唔大鑊啊？哇！約伯啊，真係陰公啦，真係苦過弟弟係咪啊？因為錢財身外物，即係仔女死咗都好傷心係咪？但係有咩痛得過自己身上都有呢個咁有啲患疾喺度係咪？好啦，約伯去到一個咁樣嘅光景咧，自己都真係極其嘅痛苦啊！所以約伯佢就呼求神啊，約伯自己就喺度禱告啊咁樣。但係神咧就試驗約伯嘅信心係嘛？所以最後上帝俾約伯嘅嗰個補償係遠超過佢之前嘅損失啊！弟兄姊妹，哇！你諗下呢個係咩啊 ？From painful to faithful。所以約伯記裏邊咧，聖經有一句説話好出名，今日我哋經常都引用嘅。約伯佢講咩？佢後來經歷咗上帝之後，佢講咩？佢就話：神啊，從前我風聞有你，現在我親眼看見你。Amen。呢個就係 from painful to faithful， 就係你親自遇見耶穌，你嘅生命就會慢慢嘅逐步嘅被改變。Amen，係咪弟兄姊妹？呢個好重要。仲有啊，一個人咧，大家都好熟悉噶啦，叫做保羅係嘛？保羅大家識唔識啊？以前佢叫做掃羅係咪？保羅佢有冇遇見耶穌啊？佢仲用緊一個猶太嘅名叫做掃羅嘅時候，佢諗住點啊？佢為上帝大發熱心啊嘛！為上帝大發熱心好唔好啊？梗係好啦，有邊個唔想為上帝大發熱心？但係佢為上帝大發熱心嘅時候，佢就哇一路去到就迫害嗰啲基督徒，到最後點咧？基督徒就逐個俾佢拉啦，去到大馬士革嘅路上，大家都好清楚啦。耶穌基督親自向佢顯現，係咪？咁呢個佢就遇見耶穌，跟住哇，即係佢嘅生命就好大嘅改變。到最後佢成為一個好偉大嘅使徒，就係因為佢遇見耶穌。好啦，仲有一個人係邊個咧？就叫做彼得嚇。彼得大家都知啦，佢係耶穌嘅大弟子。耶穌呼召佢嘅時候，耶穌話：你嚟，我要使你成為得人嘅漁夫咁樣。彼得當時個感覺係乜嘢？主啊，你離開我，因為我係個罪人，係嘛？彼得知道自己係咩人，佢知道自己有幾多料，佢知道自己有幾多斤兩，佢知道喂，就我唔得噶喎咁樣嚇。但係後來彼得都好豁然開朗，佢就撇下所有嘅，佢就捨網，佢就馬上跟隨耶穌，係咪？好啦，彼得跟隨耶穌幾耐啊？3年半。我想請問佢有冇遇見耶穌啊？喂，照計有啩，因為點解咧？日對夜對，我對住阿 Sam 哥，我有冇遇見阿 Sam 哥啊？我哋唔係偶然遇見的驚喜啊，日日都見到，或者個個禮拜都見到，係咪？係嘛？即係阿 Miranda，你對住你老公係咪有冇遇見佢啊？梗係有遇見佢啦，唔係喺屋企遇見，係日日都見啊嘛，明唔明啊？因為大家住埋一間屋啊嘛。耶穌同啲門徒啊，我想請問，唔係喺條街度遇見啊，係日日都見住啊。但係好奇怪就係，日日都見住都好啦。但係嗰啲門徒嘅生命似乎冇乜特別嘅改變喎，你明唔明啊？當耶穌登山變像嘅時候，特登帶埋3個大弟子上山㗎啦。第一個係彼得，第二個係雅各，第三個係約翰。彼得、雅各、約翰3個人係咪？呢3個人上到山嘅時候，佢哋見到啲乜嘢？哇！見到有2個死咗嘅人出現喎。第一個係摩西，
第二個係以利亞，第三個係耶穌。耶穌變回佢發光嗰個樣喎，變回佢本身係神嗰個形象喎。嗱，大家知道耶穌佢嚟到呢個世界上嘅時候，佢將自己壓縮啊，將自己本來神嘅形象佢壓縮到變成一個人嘅形象。嗱，喺神學上，我哋將呢樣嘢就叫做一個神性嘅自限啊。英文就叫做 self-limitation。佢就 limit 咗自己，佢唔用佢自己榮耀嘅形象。嗱，如果佢用耶穌用榮耀嘅形象，我想請問佢釘唔釘到十字架？嚇，釘唔到啦，係咪？哇，發晒光嘅，咁啲士兵敢唔敢釘耶穌係咪？明唔明啊？嚇！但係耶穌喺登山變像嘅時候，哇，佢發光嘅樣，哇，變為一個榮耀嘅形象，要同摩西同以利亞一齊開會喎。好啦。當時彼得喺山上，彼得、雅各、約翰三條僆仔係咪喺度望見耶穌嘅時候，彼得講咩啊？得佢一個人開聲啫喎。佢話：主啊，我哋喺呢度真係好啦，不如我哋搭3座棚，等你哋3個人喺度慢慢傾啦咁樣。我心諗呢個就係即係都唔用腦啊！你明唔明我講咩？話大佬，你空溜溜，你邊度揾嘢嚟搭3座棚啊？搭3座棚，你嗰3個喺度發光裏邊喺度咁咪住咁咪得嘅咩？咁你唔使落山，唔使食嘢咁係咩？係嘛？唔係啊嘛。所以有時彼得都係衝口而出啊，好衝動啊呢種人嚟嘅。嗱，似乎生命都未好改變喎。好啦，去到耶穌上十字架嘅時候，彼得仲掹住耶穌，主啊，你唔可以死㗎，你唔可以上十字架咁樣喎。去到最後晚餐嘅時候，彼得仲喺度爭大爭細喎，因為佢諗乜嘢？主啊，當你咧做咗皇帝嘅時候咁到底邊個係做大將軍咧？邊個係做丞相咧？係咪？哇！你分配好啲位先好喎，係咪？佢一路係以為耶穌就係好似當時摩西即係唔係推翻，即係摩西帶以色列人出埃及咁，想耶穌係推翻羅馬政府，建立一個政權，然後耶穌做皇帝，然後佢嗰啲咩大臣左右嗰啲，咪就係我哋啲12門徒裏邊其中啲人咯。你明唔明啊？你明唔明彼得嘅思想係諗緊啲咩嘢？所以去到最後，耶穌被捉拿之後，彼得就3次嘅不認主，係嘛？所以呢度睇到彼得似乎佢日日同耶穌一齊，但係似乎佢都未能真正喺個生命裏邊遇見耶穌喎。遇見咗未啊？想請問未喎？彼得幾時真正遇見耶穌啊？去到耶穌從死裏復活之後，彼得就諗住重操故業啦，去翻海邊打魚啦。呢個就喺加利利海邊，呢個叫提比利亞海邊啦。耶穌用相同呼召佢嘅方式再呼召彼得。彼得認出嗰個係耶穌啊，係嘛？耶穌問佢：你愛我嗎？彼得點答啊？主啊，你知我愛你啊！耶穌問咗幾多次啊？3次，好似彼得呼應翻佢3次唔認耶穌，耶穌問翻佢3次。好啦，彼得話咩？主啊，你知我愛你啊！但係耶穌再講咩啊？唔係，哦好啊咁樣。耶穌講咩啊？咁你牧養我個羊啦，係嘛？嗱，今朝我哋主日查經都講過，我用Kirsty 同Stanley 做例子係嘛？如果老婆問老公Stanley 老公你愛我嗎？咁老公話咩啊？我愛你。咁再問多次你愛我嗎？咁如果老婆3次問你愛我嗎？你都要留心啲係咪？係嘛？你發生啲咩事，做錯啲咩衰嘢係咪？3次問佢你愛我嗎？Stanley 話我愛你。咁老婆話咩啊？咁你拖地啦，你明唔明啊？咁你洗碗啦，明唔明啊？即係你唔好講我愛你啊，你要做嘢先得噶嘛，明唔明啊？耶穌話問彼得：你愛我？彼得：主啊，你知我愛你。咁耶穌話咩？咁你餵養我個羊啦。喂，大佬係咩意思啊？你開工啦，你明唔明啊？你做嘢啦，你唔係淨係愛我愛主。即係今日我哋，如果今日耶穌問你：你愛我嗎？你點答啊？主啊，你知我愛你。喂，咁你傳福音啦。唔該，你翻嚟教會拖地啦，係嘛？翻嚟剪草啦，係咪？你使唔使做嘢啊？係咪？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如果老婆問你：你愛我嗎？你即係你我愛，咁你洗碗啦，你明唔明啊？你做家務啦，係咪？你做嘢啦，係咪？出去揾錢啦，唔該，係咪？即係我哋今日我哋嘅生命，我哋有冇真正嘅遇見耶穌咧？即係由我哋有冇俾耶穌嘅生命影響去開始噶嘛？嗱，其實當耶穌喺提比利亞海邊再揾翻彼得嘅時候，彼得遇見耶穌未呢？你可以話佢遇見，但佢真正嘅生命都未曾改變嘅，直至到之後落嚟嗰1個月發生好重要嘅事，係咩事啊？就係五旬節聖靈降臨。五旬節聖靈降臨，距離耶穌復活有幾多日啊？係啱啱40日啊！
明唔明啊？耶穌復活咗之後40日再加10日啊，明唔明啊？咁喺呢個時間就五旬節聖靈降臨。當五旬節聖靈降臨嘅時候，佢哋嘅生命就真正改變。所以我哋講緊 from painful to fruitful， 但係最重要嘅係 from painful to faithful， 但係最重要係 from faithful to fruitful。幾時先至真正係 fruitful 啊？就係當佢哋真正經歷聖靈，就係 fruitful 啦。Amen。因為 fruitful 係咩意思啊？係你要結果子。嗱，如果今日一個人佢由痛苦經歷到開始忠心去信靠去 faithful， 但係你唔好停留喺 faithful 嘅呢個嘅狀態，你要再進一步，你要 fruitful。當你 bear fruit 嘅時候，你就影響到，譬如我有果子，我影響到你，以前你又有果子影響到佢，佢有果子再影響埋隔離個，再影響埋身邊嘅人，即係個個人都係能夠 bear fruit， 係咪啊？結果子先至係最重要。將來我有一日我哋面對上帝嘅時候，上帝審判我哋嘅時候，就係我哋到底有冇結果子，明唔明啊？我哋每個人都要埋單嘅，埋單就計數噶啦，係嘛？即係食嘢食咗幾多錢要埋單。咁你人生做咗幾多嘢，到我哋生命結束嘅時候，原來你我都要埋單。呢個係咩呢？呢個係講緊 fruitful。到底我哋有冇 from faithful to fruitful 嗰一個結果子嘅人生？幾時開始呢？就係經歷聖靈嘅工作開始。Amen。哇！呢樣嘢俾我哋生命裏邊有好大嘅鼓勵。但係聖靈到底係乜嘢呢？我又想同大家揭一揭去約翰福音第14章喎。我哋頭先睇16章係咪？揭翻前邊少少，第14章第16節到第17節。我想同大家讀一讀呢個經文，好冇？好啦，約翰福音第14章第16到第17節，睇下點樣可以 from faithful to fruitful， 係咪？好啦，我一齊讀啊！我要求父，父就另外賜給你們一位保惠師，叫他永遠與你們同在，就是真理的聖靈，乃世人不能接受的。因為不見他，也不認識他，你們卻認識他，因他常與你們同在，也要在你們裏面。我哋講 Amen 好冇 ？Amen。哇，弟兄姊妹，呢啲聖經同我哋講咗啲咩嘢呢？原來今日上帝將一種更加寶貝嘅嘢就叫做聖靈啊 ，The Holy Spirit。將聖靈賜俾我哋，使到我哋唔係淨係 faithful， 而係能夠 bear fruit， 成為一個 fruitful 嘅基督徒。嗱，聖靈係咩呢？就係另外一位嘅保惠師。保惠師我哋可以叫佢做一個 protector， 又或者叫 counselor。聖靈俾我哋一個親自嘅保護，因為耶穌基督佢離開咗，升到天上邊。好啦，跟住啲門徒點啊？你唔使驚，點解啊？除咗耶穌在大廳之外咧，就聖靈都使到你唔使驚嚇，明唔明啊？聖靈好重要，因為今日我哋基督徒，我哋唔認識聖靈係好多人都係咁樣樣啊！我經常都用一個咁樣嘅比喻，就係話咧，今天無論我哋住喺美國又好，住喺其他地方都好，有唔少基督徒咧，佢今日係一個叫做沉睡嘅狀態裏邊啊！可能講一度，好多人都已經進入咗沉睡嘅狀態，係咪？又唔係講緊你而家喺個崇拜嘅時候係咪沉睡啊？係講緊我哋整個生命裏邊，我哋有冇落喺一個沉睡嘅狀態？係咩意思啊？咩叫沉睡啊？就係你冇發揮你應該有嘅功能啊！你可唔可以一路沉睡一路揸車啊？可唔可以一路沉睡一路煮飯啊？試下都好啊，係咪？話都好危險啊，都唔好啊！你可唔可以一路沉睡一路沖涼啊？係嘛？係嘛？可唔可以一路沉睡一路翻工啊？係咪？可能係都唔定啊！翻到公司咁喺度瞓覺係咪？你沉睡就係你咩都做唔到，你喺度瞓緊覺啊！今日有好多基督徒，你掛住個名係一個基督徒，但係整個人生咧，你喺度沉睡緊。例如聖經你又唔讀嘅喎，沉睡緊啊嘛，係咪嚇？教會你又唔翻嘅喎，又沉睡緊啊嘛。有啲可能即係覺得網上已經 OK， 其實唔係嘅，你都要翻嚟嘅，唔好淨喺網上係咪？即係我哋發覺我哋服侍神又喺度沉睡緊，你做唔到係咪？開小組去沉睡緊，又做唔到係咪？傳福音又咩都做唔到，全部個 functioning 全部好似係被 disable
咗一樣，因為我哋喺一個沉睡嘅狀態。弟兄姊妹，你收唔收到？呢個係咪我哋嘅現況呢？如果我哋要甦醒嘅時候，只係得一種方法，就係靠住聖靈呢個保惠師。有好多人去抗拒聖靈嘅，佢覺得唔好講聖靈啊，呢啲唔講得㗎，聖靈係好敏感㗎，唔講啊。有啲就話一講聖靈就係，哇！你係咪靈恩派啊？講聖靈係嘛？乜淨係靈恩派先講聖靈嘅咩？明唔明我講咩啊？嗱，今日我哋宣道會又係點樣咧？大家都知道，我哋宣道會有我哋呢個會徽係嘛？呢個係咩咧？呢個叫做四重福音 （Fourfold Gospel） 嚇。邊四種啊？大家知道，耶穌基督 （Jesus Christ）、the Savior、Jesus Christ、the Sanctifier。第三咧 ，Jesus Christ，the Healer。and then 第四樣咧 ，Jesus Christ，the Coming King。嚇，耶穌基督佢係救主，佢係成聖嘅主，佢係醫治嘅主，同埋再來嘅王。耶穌基督佢即係點講咧？即係話我哋今日係要讓透過聖靈嘅工作，讓耶穌基督能夠更大嘅彰顯喺我哋每一個人嘅身上啊！包括醫治，所以我哋宣道會係好強調醫治。嗱，我唔喺度3個禮拜啦，我今日先翻嚟，即係足足3個禮拜，係咪嚇？話我翻到嚟嘅時候咧，第一件事咧就係我翻屋企啦。我翻屋企咧就一隻動物就黐住我嘅，你知唔知係咩動物啊？哇！我都未試過黐得咁實嘅，好似貼紙咁貼住係咪？跟住咕嚕咕嚕咕嚕咁開摩打係咪？哇！又黐住用個頭擁我，哇！我心諗唔咁大力係咪？哇！係咁擁係嘛？即係攆我塊面咧，即係老豆去咗邊啊？可能琴日嘅老豆翻，即係咩啊？我係咩啊？我呢啲叫僕人啊嘛，佢係貓奴啊嘛，貓奴去邊啊？咁耐都唔見你翻嚟服侍我咁樣係咪？咁啊攆我係咪？係咁攆嚇。咁啊，除此之外咧，就好開心見翻大家啦，係咪嚇？我3個星期即係唔喺屋企啦咁樣。個 point 係咩咧？弟兄姊妹，到底我哋今日即係有冇認識到或者同宣道會嘅信仰係咪有配合咧？我唔喺度嘅時候咧，我就去參加宣道會華聯會嘅大會。華聯會嘅大會裏邊咧，我哋嘅講員啊，全部都係哇！而家傾向復甦翻嗰個聖靈嘅工作啊 ，Amen！ 大會嘅講員全部都講咩？就只係講聖靈啊，就講緊我哋今日宣道會要重新去定位到底聖靈在我哋基督徒身上嘅 power 嘅能力係咩嘢？咁我都被 appoint 出咗嚟咧，成為嗰個醫治團隊啊！啲同工俾支油我，為啲人服侍即係禱告嘅時候，啲人就行晒出嚟，即係好似我哋喺 Bethel Church 咁樣啊。咁我其中一個就為佢哋抹油啊、禱告啊、醫治等等係嘛？咁你都叫我帶敬拜，咁啊帶敬拜我一個人嘅啫喎，一個人一支吉他，唔係 one man band， 係 one man guitar 係咪？哇！一唱嘅時候，哇！啲人就舉晒手又跪喺地下添啊！我心諗，哇！真係感謝主啊，係咪？我都係一個人揸支吉他啫。咁但係當然我唱嗰啲咧，都係好多即係我自己經歷神喺靈裏邊同神有一個 get in touch 嘅咁樣嘅敬拜，或者我遲啲都試下照板煮碗喺度試一次，喺教會裏邊試一次係嘛？整個敬拜我哋敬拜長啲嚇，即係唔係淨係唱15-20分鐘，而係唱起碼9個字啊、1個鐘啊咁樣嚇。咁誒講道嘅部分咧，可能係縮短少少係咪？咁呢個就俾我哋喺敬拜裏面經歷神。嗱，宣道會就係咁啊！嗱，嚟緊咧，我都會去呢個即係宣道會嘅呢個叫做 Alliance Council 嚇。咁今次喺邊度開咧？頭先Sam 哥都有報告啊，教會裏邊咧就係我嚟緊26到31號咧，都唔會撞星期日嘅，我星期日都唔會行開嘅，我翻到嚟嘅嚇。咁就去呢個 Ohio 嚇，去 Columbus Ohio。咁到時咧就會有大約4000個我哋宣道會全美國啊嘅牧師同埋教會領袖一齊參與啊！咁啊裏邊我相信都係復興翻咧上帝嘅工作。咁阿會長就會退落嚟㗎啦嚇。咁所以今次除咗我哋宣道會呢幾千個牧師同工啊，我哋要去投票啊，即係我要代表教會，我要去投票啊，即係投下一任嘅會長係邊個咧？同埋除咗選會長咧，我哋會選新嘅執委嚇，即係嗰啲叫 committee members 啊，嗰啲執委，咁就帶領整個宣道會喺未來呢3-4年咧，係一個新嘅發展嘅路向。但係基本上咧，我哋都會朝住聖靈嘅工作復興啊 ，Amen。所以都係整個宣道會都係向住對聖靈嘅 open 啊！我哋去更大嘅嚟到彰顯聖靈嘅工作，因為當佢咁做嘅時候，我哋先能夠 bear fruit， 係咪？好啦，再講翻阿彼得同埋保羅，當時彼得嘅恩膏啊嚇，將佢被聖靈啊即係點着咗之後，大家都知道，可能我哋有啲新朋友嚇。
嗱，你知道醫治，我哋好多時人都係為咗按手醫治，但係彼得當時佢個 anointing 咧，你知唔知大到一個地步咧？就係佢聖經就形容佢個影啊，佢行過個影掃過嗰啲人啊，嗰啲人就得醫治，鬼就被趕出嚟。所以當時有好多人咧，佢根本都按手都慳翻啦，就咁大踏步、神情確威武咁樣行嘅咋，係咪？咁跟住咧，嗰啲人逐個咧就射埋去嗰啲影裏邊咧，嗰啲人就得醫治，鬼就被趕出嚟。當然唔係靠個影，我相信呢個係彼得佢真正經歷聖靈之後，佢除咗傳道、佢講道、佢好有能力之外，仲帶有聖靈嘅能力。保羅都係嚇，去到好多唔同嘅地方，為啲人按手禱告，佢哋就經歷聖靈，係咪？嗱，我哋今次Bethel 嚇second year 有4位弟兄姊妹畢業啦嚇，我哋當中數下今日幾多個係得2個喺度啫，2個未到，下個禮拜會到噶啦。Kirsty 畢業啦，我哋俾掌聲 Kirsty 好唔好嚇？哇！辛苦咗2年啦，耶！你企起身啦，企起身啦，耶！我哋俾掌聲啦，好唔好？耶！嚇，好，仲有 Henry 啦，你企起身啦，耶！俾掌聲佢哋啊！嗱，佢哋 online 咧，再俾啲掌聲強烈大聲啲好唔好？哇 ！Henry， 即係我都睇到 Henry 嘅生命改變，睇到 Kirsty 嘅生命改變，因為佢哋雖然佢讀 online， 但係咧。佢都參與好多，譬如有啲特會啊過去啊，或者呢個有啲短宣啊，呢個 mission trip 啊咁有參與，即係俾我哋經歷好多聖靈係我哋 bear fruit 係咪？好啦，仲有2位咧，下個禮拜我哋等佢翻嚟喎，知唔知邊2位啊？第一位係Joanne 嚇，仲有第2位係邊個啊？Ruth， Ruth 咧都犀利啦 ，Ruth 今年幾多歲？大家知唔知啊？76歲啦已經。76歲嚇，咁啊我哋我去 second year 嘅畢業禮咧，就梗係乒乒乓乓好勁㗎啦，不過我冇拍片咧，大家都想像得到係咪？好啦，咁啊佢講咧就話，佢哋2年班 second year 咧，年紀最大一個係幾多歲啊？咁原來仲有一個咧係78歲喎嚇，仲阿 Ruth 都係排第2啫喎，仲有一個78歲，哇幾勁啊！所以你諗下咧，就係我哋服侍上帝咧，其實你經歷聖靈咧，無論你幾多歲啊，都可以經歷㗎，無論你係細個、係小朋友、係年青人嚇、係呢個一般嘅我哋即係標準嘅嚇，即係 young old 就我哋叫做嚇咁啊，以至到去到我哋一個即係比較年紀大嘅人咧，都可以經歷聖靈，係咩嚇？同唔同意啊？所以今日我哋生命要翻轉咧，我哋一定要明白個過程。縱使我哋有好多 painful， 我哋唔好眼望住我哋嘅 painful。我哋要點啊？我哋嘅信心要去到尋找與耶穌相遇嘅機會，使到我哋 from painful to faithful。Amen。當我哋經歷上帝喺 faithful 裏邊嘅時候，我哋唔好停留喺 faithful， 我哋更加要趁住我哋有 faithful 嘅時候，點啊 ？From faithful to fruitful。我哋建立一個我哋有影響力嘅人生，使到我哋嘅 impact 能夠 impact the others。係嘛？影響身邊嘅人，因為記住，我哋有一天都要埋單計數嘅。當我哋離開世界嘅時候，埋單啦嚇！你影響過幾多人？你傳過幾多福音？你幫助過幾多個人？你做過啲咩嘢？全部埋單計數。將來喺天上嘅時候，我哋都要接受上帝。見到耶穌、見到主面嘅時候，就點啊？係要計數。當然我哋生命成長都係一種嘅祝福，但係最重要就係我哋能夠有一個 fruitful 嘅果效，係咪弟兄姊妹？想唔想我哋經歷下 from painful to faithful，from faithful to fruitful？ 特別再講翻轉頭，今日我哋係母親節，係咪？母親多唔多祝福啊？母親係咪 fruitful 啊？係咪？咁啊睇下我哋啲仔女聽唔聽話啦，啲仔女孝唔孝順啦。但係我哋通常就係點咧？我哋母親都係我哋要好愛錫嘅對象咯，係咪？同唔同意？好嘛，咁我哋都一齊起立啦！我哋即係為着弟兄姊妹嘅生命嚟到祝福，嚟到禱告啦，係嘛？讓我哋嘅人生係由呢個困苦去到信心，去到經歷上帝，以致我哋經歷聖靈，成為一個有果子嘅人生。我哋一齊嚟禱告。主耶穌，感謝讚美你。當我哋今日嚟到你面前，我哋慶祝母親節嘅時候，我哋感謝你，俾我哋每一個人都有個母親，帶領住我哋，教養住我哋，亦都扶持住我哋。
主懇求你親自嘅賜福我哋每一個在座嘅母親，生命係更加豐盛，更加多嘅愛，更加多有神嘅同在。我哋感謝讚美你，亦都祝福我哋每一個今日領受嘅弟兄姊妹，讓我哋能夠從我哋嘅困難困苦裏邊，我哋學習去找緊耶穌，去與耶穌相遇，然後更加經歷聖靈，使到我哋生命裏邊係有更多嘅果子係能夠結出嚟。感謝讚美主，聽我哋嘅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好冇？好，我哋仍然站立，幫我哋領受祝福嚇。願天父上帝嘅慈愛、耶穌基督嘅恩典、聖靈嘅同在、充滿能力，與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同埋我哋嘅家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們。